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lo。如果大家最近有留意我 IG 啊或者 Facebook 咧，都知我最近開始有做 gym 啊。咁做 gym 咧都係想身體健康啊，強身健體啦。咁但係注重健康嘅人咧，出街食飯咧有一個煩惱嘅，就係你想揾啲健康嘅嘢食嘅餐廳咧，其實唔係咁多選擇。就算有，可能味道咧比較淡啲，未必適合我哋呢啲咧咁中意食嘢嘅人啊。好彩最近俾我發現到大家樂推出咗個高湯燕麥米菜飯嘅系列啦，所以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實測下試下。會唔會又健康又好味呢？咁啊，大家跟我一齊去測試啊！好 ，Let's go！ 喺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 啊！仲有 follow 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高湯燕麥米菜飯系列咧，其實有3個餐嘅，但係每日咧只係出2個嘅啫。第一個純香酥排啦，即係一啲豬扒啊、肉排啊咁樣啦。咁每一個餐咧會配翻高湯燕麥米菇粒菜飯，有埋飲品啦。咁啊，燕麥米咧就比較高纖啲啊，啱晒啲健康人士啦。咁嘅價錢就係48蚊。咁第二個咧叫左宗棠雞球啊。咁呢個咧望個樣有啲似咕嚕雞咁樣嘅，不過到時嚟咗睇下有啲咩唔同啦。其實仲有一款嘅，就係叫做紅燒牛面肉啊，咁啊，但係今日就冇啦。咁如果你哋想食咧，下次嚟到自己試下啦，因為你哋周圍都有大家攞去隨時試啊。嗱，望啲相咧就幾靚仔嘅，不過唔知好唔好食啦，試下先。需唔需要加個湯同菜？10蚊。加10蚊哦，好啊好啊。Total 109。我哋啲健康人士梗係加埋菜啦，咁啊有埋個湯，咁我呢個就凍檸茶酒店啊，加3蚊嘅，2份咧總共咧就係109蚊。第一個係純香酥排，嗱望落去都正嘅，睇見佢都幾脆身啦，夾俾大家睇下先 ，OK 喎都。咁有少少似上海菜，唔好以為呢個係啲油嚟㗎，我試過咧係啲汁嚟嘅，係有少少醋啊，同埋少少醬油嗰啲味啊，甜甜酸酸嘅。睇下呢個高湯燕麥米菜飯啦，佢就係用啲高湯咧嚟到煮啲飯嘅，所以應該會有少少高湯嗰啲味道啦，唔係純齋嗰啲平時我哋食嗰啲白飯嗰啲味，應該有啲味喺入邊嘅。另外有啲燕麥米啦，咁啊高纖啲，同埋有啲菜啊，有啲似上海嗰啲菜飯，不過加咗燕麥米，入邊仲有啲菇嘅，咁我就加咗3蚊，要咗凍檸茶走貼，另外加咗10蚊，有多個菜同埋湯。10蚊係2樣加埋10蚊，哇，真係抵喎！抵啊！平時你加個菜可能都要10蚊㗎。睇下有咩湯。哦，呢個湯有紅蘿蔔、粟米，我見到有雪耳，同埋應該有豬肉啊嗰啲咯。第二個係左宗棠雞啊。咁左宗棠雞頭先我望幅相咧就有啲似咕嚕雞，但係嚟到咧又唔係好似咕嚕雞喎，睇落係辣少少嘅喎。應該係酸酸辣辣嗰隻喎。哇，幾野味喎呢個！仲有青椒、洋葱同埋有啲花生，有少少湖南菜嗰個 feel 嘅。呢個都係配翻高湯燕麥米菜飯，仲有熱檸水。未食餸之前，梗係試咗呢個高湯燕麥米菜飯先啦，睇下有幾架勢。哦，聞落去都 OK 香嘅喎，真係有啲似上海嗰啲菜飯咯。不過幾好味喎，因為多食埋有啲菇嗰啲位先，都係唔錯啊。係咁食嘅，佢係有味嘅飯嚟嘅喎，佢索晒嗰啲上湯啦，又唔會係好油嗰啲嘅。我諗住用啲湯咁樣嚟到煮咧，會好腍啊嘛，佢係啱啱好喎。因為佢加埋嗰啲燕麥米咧，會更加有咬口，好高纖啦。即係除咗白飯之外，頭先講嘅燕麥米啦。佢仲有菇喎，咁嘅菇有啲香味啦，咁加埋啲菜咧，咁個口感係幾豐富嘅。如果你中意食有味嘅飯咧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因為有味得嚟咧又健康，冇咁 guilty 啊！食菜飯加埋菜，健康加健康啊！湯比我想象中好喎，我諗住咧會好鹹啦，好重味精嗰啲味啦。點知咦幾清嘅喎，飲唔到有味精喎，同埋唔鹹嘅喎 ，OK 喎，比起好多餐廳嗰啲例湯飲。跟住就係呢個純香酥排啊！望個樣咧有啲似上海嗰啲排骨嗰啲咁樣咯，應該都係參考呢樣嘢㗎。試下先嚇。哇，見唔見到啊？
一咬就已經咬得開啦。佢好腍喎，個面咧仲有少少脆嘅，不過咧因為佢淋咗嗰啲汁咧，佢會淋少少嘅，咁但係咧仲維持到嗰個面有個酥脆咯。但係最正咧就係咬落去咧有肉汁啊，加埋個醋咧唔係好酸嘅，我仲以為咧會嗰啲勁酸嗰啲醋啊，但係佢係調教過，有少少豉油嘅味，再加少少醋嗰個酸味嘅，啱啱好，唔會好酸嗰啲，唔會搶喉，唔會割喉嘅。最正就係個豬扒夠腍啊，好味啊呢個，我最中意啊，啖啖肉夠鋪田啊，跟住試下呢個左宗棠雞啊，好似咕嚕雞咁，但係完全另外一個做法，聞落去係好惹味嘅喎，有少少辣嘅喎，唔知會唔會好辣咧？試下先，唔會好辣。佢係好微嘅辣嘅喎，因為始終咧快餐店咧佢唔會整啲勁辣嗰啲咧，話好刺激嗰啲啦。但係佢有少少辣味咧，加落去又幾特別喎。我中意呢個多過咕嚕雞，因為佢有少少酸啦，少少甜，同埋咧有微微地辣，個味道咧係好複雜嘅，好多種味道加埋一齊嘅。同埋呢個雞球唔鹹嘅，係都滑嘅。同埋我中意佢係冇一個脆漿喺上邊嘅，因為有時咕嚕雞球咧，佢嗰個脆漿咧會好厚咧，會硬嘅。咁呢個咧係完全冇脆漿，純粹個汁包住嗰個雞球咧，係幾惹味，幾好味嘅。我哋唔好俾佢個辣椒咧呃到啊，唔係好辣嘅咋，所以我都食到，攝影師都食到，你應該都冇問題嘅。我第日再嚟過食個再極致啲嘅雞胸紅米炒飯，咁啊呢個係48蚊嘅，另外加咗7蚊 upgrade 咗杯飲品去金骨羅漢果杞子茶。呢個店喎，我平時都有食啲即食雞胸嘅，但係完全兩回事咯。雖然即食雞胸都腍嘅，但係咧就冇乜味咯。嗱呢個咧佢腍得嚟咧有質感，同埋兩邊煎香過咧好好味，有少調味嘅。我就咁食落去咧，如果眯埋眼咧，我以為係雞扒嚟㗎。唔知佢點樣整嘅喎，哇真係好正喎！呢個應該咧好多做 gym 嘅人咧係好中意食㗎。咁同埋呢個炒飯咧，佢唔油㗎，加埋啲紅米咧好香啊，唔會咁 guilty 啊。唔怪之係好多做 gym 嘅人咧係成日講㗎呢個飯。呢杯飲落好潤喎，同埋大家知唔知咧羅漢果糖咧係同一般糖係唔同㗎，唔會升糖㗎喎。冬天好啱飲啊呢個。而家大家出街食飯，除咗追求味道之外咧，健康都好緊要啊！大家樂推出咗呢個高湯燕麥米菜飯啊，真係好合適呢個潮流啊！加上佢價錢唔貴啦，而且大家樂咧周圍都有啊，好方便啊！今次片分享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呢段片嘅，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！咁我食飽晏啲再去做 gym 啦。我真係冇呃大家有做 gym 㗎，食完高湯燕麥米菜飯，哇！即刻有力啊，做多幾組都得啊！阿 Sir 嚟多幾組啊！好講下笑啫，唞一唞先，唞完再做。好，唔同大家講啦，我繼續做 gym 啦。